政務司司長林鄭月娥率領多個嘅問責官員落區爭取市民支持政改，沿途有反對同埋支持嘅人，亦都有人試圖衝出馬路俾警方帶走。林鄭月娥等官員統一穿著白色衫，坐開篷雙層巴士，頭站去到堅尼地城。律政司司長袁國強喺車上面嗌咪。沿途有支持方案的團體和市民，另外包括社民連、學聯等反對政改方案的示威者試圖衝出馬路。警方一度出示黃旗警告，雙方推撞。有人跌倒。警方制服並帶走幾個人。宣傳車之後去到樂富，官員亦都未有落車。有人灑溪前同撕爛政改方案文件，又不滿宣傳車沒有停低，追上前被警方阻止。警員在台前面這度架設住鐵馬，將支持和反對政改的團體隔開。開篷雙層巴士接住沿吐露港公路入大埔，有團體舉起國旗和區旗支持政改。亦都有反對的團體，雙方推撞，要由警方分隔。香港政府，其實我哋村民個個咧都係想香港好，你有咩去抗議都好，你嘅事你就唔好搞到我哋。絕對是敷衍緊我哋一班學生同埋市民啦，咁因為佢絕即係一路啦都冇提供即係足夠嘅地方啊、足夠嘅空間、足夠嘅平台俾我哋去作出溝通，表達我哋嘅訴求咯。學民思潮召集人黃之峰期間跌倒喺地下。先生，你有冇事啊？我係吞頭先生。你 PC 幾多號？你 PC 幾多號？我係 PC 396。唔係你需要睇醫生，你有冇受傷？巴士去到大埔中心之後離開，整個宣傳過程歷時2.5小時。無線電視記者陳日思報導。